活到一定年紀先至徹底明白，人生最大嘅本事唔係你賺到幾多錢，爬到幾高位置，識幾多貴人，而係你擁有一顆識得調整、識得放下、識得治愈嘅心態。世間萬事萬物都會隨時光流轉，隨緣聚散，唯一可以陪你一世，決定你苦樂悲喜嘅，從來都係自己嘅心境。好多人一生奔波勞累，終日煩心內耗，並非生活對你太苛刻，而係你心態太執着、太較真，太容易被外界牽住走。心若糾結，萬事皆苦；心若通透，歲月皆甜。呢句說話係我歷經半生風雨最真實、最深刻嘅感悟。我哋半生走來，見盡身邊好多人，明明境遇相似，生活相仿，有人日日眉頭緊鎖，滿心煩憂，活得身心俱疲；有人卻日日從容淡定，笑口常開，活得自在安穩。差距從來唔係命運，唔係際遇，唔係出身，只係兩個字：心態。同樣嘅風雨，有人視之為磨練，有人視之為災難；同樣嘅得失，有人看得雲淡風輕，有人執得耿耿於懷；同樣嘅人情聚散，有人坦然接受無常，有人糾結沉溺，無法自拔。人生嘅苦與樂、累與鬆、煩與安，從來都由心態決定，而非環境主宰。中年之後，我哋最需要學會嘅修行，唔係追逐名利，唔係經營人脈，唔係強求圓滿，而係調整自己嘅心境。年輕嘅時候，我哋心高氣傲，執念心重，凡事都要爭過輸贏，辯過對錯，求過完美，受少少委屈就耿耿於懷，遇少少挫折就灰心喪氣，見小不如人就心生攀比，聽小閒言就輾轉難眠，日日同自己較勁，同生活對抗，同人情糾結，最後攰嘅係自己，苦嘅係自己，內耗嘅都係自己。隨住歲月沉澱，閱歷加深，慢慢先至醒覺，人世間90%嘅煩惱都係心態嚟嘅。萬事太認真就會受累，萬事太較真就會受苦，萬事太執住就會受累。世間本來就無完美，人生本來就有遺憾，人心本來就善變，世事本來就無常，呢啲都係人生常態。你非要同無常爭執，同遺憾對賭，同人性較真，到頭來只會困住自己，消耗自己，折磨自己。心態唔好嘅人，就算身處順境，衣食無憂，生活安穩，都會滿心焦躁，日日煩憂，睇唔到身邊嘅美好，感受唔到生活嘅溫暖，揸唔住眼前嘅幸福。心態通透嘅人，就算歷經風雨，境遇平凡，前路未知，都可以隨遇而安，苦中作樂，於瑣碎中見溫柔，於平凡中見圓滿，於無常中見安然。人活一世，最珍貴嘅，從來唔係手入面擁有幾多，而係心入面放下幾多，通透幾多，從容幾多。好多人一生內耗，都輸喺太在意三個字，太在意別人嘅眼光。所以處處小心翼翼，事事看人面色，驚人非議，驚人討厭，驚人誤解，活成咗別人眼中嘅樣子，偏偏遺失咗最真實嘅自己。太在意一時得失，所以贏少少就沾沾自喜，輸少少就垂頭喪氣，執住眼前嘅利弊，一時嘅輸贏，忘記咗人生長遠嘅路途，真正嘅追求。太在意無謂嘅人情，所以明知關係已經變質，緣分已經耗盡，仲不願放手，不願釋懷，不願坦然接受，反覆內耗，反覆糾結，反覆傷害自己。其實人活到通透，第一步就係學會唔在意，唔在意閒言碎語，因為明白世人萬千，眾口難言，有人讚你，自然有人貶你，有人懂你，自然有人誤你。
你唔可能取悅所有人，亦都冇必要討好任何人。別人嘅評價只係一時之言，別人嘅眼光只係片面之見，唔會改變你嘅本質，唔會定義你嘅人生，唔會影響你嘅結局。太過在意他人言語，只會綁住自己嘅腳步，束縛自己嘅心境，困住自己嘅人生。唔在意一時得失，因為明白人生有得必有失，有進必有退，有盛必有衰，冇人可以萬事順遂，樣樣兼得。得到嘅係幸運，失去嘅係常態。順境係饋贈，逆境係磨練。今日有所虧，明日必有補。此處有所失，彼處必有得。人生從來都係平衡嘅，從來唔會讓你一直擁有，亦都唔會讓你一直失去。執住一時嘅得失不放，只會錯過眼前嘅風景，錯過當下嘅美好，錯過未來嘅驚喜。唔在意變質嘅人情，因為明白緣分有深淺，人心有冷暖，關係有聚散。好多人走散，好多情變淡，好多關係終結，從來都唔係邊個嘅錯，只係時機不合，境遇不同，人生軌跡各異。曾經真心相待就足夠，曾經相伴同行就圓滿。不必強求長久，不必執念永遠，不必糾結為何變心。緣來珍惜，緣去隨緣，先係最舒服嘅相處方式，最通透嘅人生心態。心態要好，一定要學會停止內耗。中年之後，我哋最寶貴嘅就係時間同心力，最唔值得嘅就係同無謂嘅人事糾結，同已經過去嘅往事較真，同無法改變嘅現實對抗。好多人日日煩心，唔係生活太難，而係腦入面太多雜念，心入面太多執念，思緒太多負念。事情明明已經過去，仲反覆回想，反覆糾結，反覆後悔。別人明明已經淡忘，自己仲耿耿於懷，自我折磨。問題明明無法改變，仲不停假設，不停糾結，不停內耗。呢種無聲嘅內耗，比體力嘅勞累更傷人，比生活嘅磨難更熬人。身體嘅疲勞，休息一晚就可以恢復；心靈嘅內耗，日積月累，只會拖垮精神，消耗熱情，磨平希望。真正嘅聰明人都懂得及時止損，及時清零，及時放下。往事不回頭，舊事不糾結，雜念不流傳，凡事不入心。過去嘅無論好與壞，甜與苦，得與失，都通通歸塵，通通翻篇，通通放下。人要學會同過去和解，先可以好好活喺當下。好多人被困喺回憶入面，沉溺喺從前嘅遺憾，從前嘅傷痛，從前嘅不甘，睇唔到眼前嘅風景，抓唔到當下嘅幸福，盼唔到未來嘅光明。其實人生最傻嘅事，就係拿已經過去嘅事折磨而家嘅自己，拿無法改變嘅遺憾消耗未來嘅日子。過去嘅種種，無論幾多風光，幾多滄桑，幾多無奈，都已經成為定局，無法重寫，無法挽回，無法改變。與其執住過去不放，日日嘆息悔恨，不如坦然接受，靜心放下，好好前行。你要明白，所有嘅經歷都有意義，所有嘅遇見都有緣由，所有嘅磨難都係成長。曾經嘅坎坷磨練咗你嘅心性，曾經嘅傷痛堅強咗你嘅內心，曾經嘅遺憾成就咗今日通透嘅你。冇白行嘅路，冇白受嘅苦，冇白經歷嘅風雨。所有嘅過去都係為咗成全更好嘅現在，更好嘅未來。心態通透嘅人都懂得接受無常。人世間最大嘅常態就係變化無常。生活會變，人心會變，境遇會變，緣分會變。冇任何人事可以一成不變，冇任何美好可以恆久不離。年輕嘅時候，我哋總執念
萬事長久，人情不變，歲月無恙。一旦世事變遷，人心離散，美好逝去，就會心生不甘，滿心失落，無所適從。活到中年，先至徹底看透，無常先係人生真相，變化先係世間常態。有日出就有日落，有花開就有花落，有相聚就有分離，有巔峰就有低谷。順境嘅時候唔好得意忘形，驕傲自滿，因為風光從來都係一時。逆境嘅時候唔好灰心喪氣，自暴自棄，因為低谷總會過去，風雨總會停歇。接受世事無常，先可以順應時勢；接受人情聚散，先可以隨緣自在；接受人生遺憾，先可以活得從容。好多人心態崩潰，都輸喺強求完美。一世人都喺追逐完美嘅生活、完美嘅關係、完美嘅人生，容唔下半點瑕疵、半點遺憾、半點不如願。工作要完美，家庭要完美，感情要完美，做人要完美，處處苛求，樣樣較真，最後活得身心俱疲，滿心壓抑。但世間根本就冇100%嘅完美，月亮圓極必缺，鮮花盛極必謝，人事盛極必衰，萬事萬物都有缺陷，都有不足，都有遺憾。不完美先係真實嘅人生，有缺陷先係完整嘅生活。接受自己嘅不完美，原諒自己嘅失誤，包容自己嘅不足，接納自己嘅平凡，接受生活嘅不完美，看淡瑣碎嘅不如意，放下世事嘅不順心，體諒人生嘅不得已。當你唔再強求完美，你就會發現煩惱少咗，心水靜咗，日子順咗，人生甜咗。調整心態，最緊要係學會降低期待。人世間所有嘅痛苦，所有嘅失望，所有嘅內耗，根源都係期待太高。你期待別人懂你、疼你、體諒你，所以當旁人冷漠疏忽嘅時候，你會失落難過。你期待生活一帆風順、萬事如意，所以當風雨來襲、逆境出現嘅時候，你會心生抱怨。你期待付出必有回報，真心必有回應，所以當熱情被冷落，真心被辜負嘅時候，你會心生不甘。但人心難測，世事難料，天意難尋，唔係所有真心都會被珍惜，唔係所有付出都會有回報，唔係所有期待都會有結果。過高嘅期待只會帶來無盡嘅失望，過多嘅奢求只會造成無謂嘅痛苦。慢慢降低對他人、對生活、對人情嘅期待，唔再指望別人拯救自己，唔再奢求外界溫暖自己，唔再強求世事順從自己。活到今時今日，我終於徹底參透，人生最好嘅活法，從來都不是大富大貴，不是萬事順遂，不是人人理解，而係心態平和，內心通透，情緒穩定，不與世事爭鋒，不與人心計較，不與自己內耗，得之坦然，失之淡然，爭其必然，順其自然。